呢個牛腩河咧，我中意佢咩地方咧？就其實河粉同麵咧，你可以任你揀嘅。其實要麵會好啲嘅，但係咧佢唔會嗰啲醬啊好濃好濃。個薑汁糕結束，我唔似老婆咁樣逐件夾開去啦嚇。佢先頭嘅意思咧，即係薑汁糕咧，佢手法好啊，做得一層一層嘅。呢個功夫好難做。對面咁樣坐住食啲半糖小食又得。價錢唔貴，嗰個缽仔糕係嘅喎，真係好多人喎，大家都係趁住農曆新年尾段啦，而家正月11應該係再嚟廣州玩下咁啊，唔出奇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，農曆新年已過啦。大家亦都恢復正常嘅生活，咁我哋咧就亦是如此。今日同老婆就嚟到龍津路啊，找尋美食啦！哇，今日啲天氣真係不得了。你話凍咩又唔係好凍喎，你話好熱咩又唔係好熱。據說咧聽日會有狂風暴雨，大家應該睇緊呢集影片嘅時候咧已經嚟到㗎啦嚇，但係就唔知有幾狂㗎啦。係啊，夏天嗰種咧開始有少少焗。冇風，嗰種感覺，一滴風都冇。聽講而家嗰啲雨就去到粵北山區啊，就嚟㗎啦，係咩？係啊。唔係啊，聽講話係冷空氣啊嘛，唔係咩？冷空氣過後。聽朝啊嘛，係咪？行下先啊嚇。所以咧，就趁呢個時候，我哋快啲嚟揾啲好嘢食啊！咁聽講咧，龍津路啊，亦都開咗一間新嘅餐廳，清平雞啊！我哋不如去食清平雞咁啊！去前邊食瀨粉咯，反差咪好大咧。其實係咁嘅，清平雞咧應該係好多人排隊，而且咧佢就喺前邊嘅嘢，而且佢亦都唔係話重開啊，佢只不過開多間分店嘅啫。所以咧應該會冇咁多人嘅，但係又好似我哋咁冇咁趨之若鶩啦嚇。而家機票平啦，3月份。乜嘢啊？去北京。哦，同大家講個故仔，咁啊，阿表妹仔媽咪咧。去農曆新年期間去北京，1000幾蚊機票，嗰1000幾都唔算貴嘅。啊，都唔算貴，即係一程3亞9千，即係去飛3亞9千，我翻嚟嗱咁嘅，阿表妹仔媽咪咧就坐飛機去北京農曆新年嗰陣，咁然之後有話有機票啦，梗係，但係貴咯，咁但係依家就唔同啦，依家咧。飛去北京啊，嗰啲係淡季嘅，所以係400幾蚊啊。400幾蚊就北京。係來回定係點啊？單程哦。重慶都係200幾。即係飛你想去重慶咯喎。你得閒嘅，我真係可以。好啊。就係唔得閒啊。係啊，廣州白雲國際機場雖然係紅眼航班，但係400蚊喎。紅眼都唔貴得好多嘅，我睇過。你有一啲。呢啲咁樣都唔紅眼啦，都可以㗎啦。嗱，就算嚇12點，係啊，中午12點最靚啊！呢啲時間都係500蚊有找。咁同埋咧，呢啲價錢啊，各位觀眾啊，記住已經係實價嚟㗎啦嚇。佢寫得出呢啲就係實價㗎啦。即係包咗稅。係啦，乜都包晒嘅。咁你再買行李另計啊嚇。係啊，所以旅遊係3月嘅。哇！最平。你記唔記得我哋有400蚊嘅海南島200幾蚊？講緊我哋個女啊，3歲嗰陣，大概係15年前到啦嚇，就去過一次海南島。當時就係農曆新年之後咧，咁啊有特價喎，200幾蚊一張票，因為我哋要買6張票啊嘛，即係來回啊3個人，200幾蚊一張票，好恐怖嘅，平到非常。然之後因為佢係咁，佢個制度係咁嘅，因為成人咧就譬如話原價可能係1500蚊咁先算啦嚇，佢要做特價咧，佢就會寫個折扣上去，譬如話1折咁啊85蚊咁啊，假如係咁啊個數，但係小朋友咧就統一個均價咧就係半價票嘅，咁啊所以咧小朋友咧就打唔到折，卒之最尾嘅情況就係小朋友都係買原價票咁啊得㗎啦，冇問題嘅。好抵玩，嗰個第一次去3亞，去重慶1300蚊啊！
包埋住3月份啊嘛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即係如果你話退到休啊，即係嗰啲呢個時間先就去啊，你唔好過年去，過年好多。係啊。咩都打折扣，又貴又冇人，過年就係。係啊，嗱，北京1699啫嘛。係啊，佢呢啲包住啊，呢啲係。係啊，咁你再加碼住靚啲，咪加碼咯。佢包住仲要包咗部分景點。係啊，同埋呢個價錢咧，即使你再加碼咧，都係住嗰度部分升級㗎咋。因為你唔可以話我入嗰個景點其他遊客唔入就不能夠咁㗎嚇。飛6天華東。真係平啊！宜春啊，1899就表弟之前揸車去揸到個人呆呆地翻嚟嗰陣，佢話真係不如去廣州啊！係啊，廣州睇下煙花好緊係人哋想揸車咁樣帶啲小朋友去玩下。即係最主要，即係而家就比較抵啲。係，同埋據我所知，佢嗰度有屋嘅，佢岳母大人喺嗰度置咗業嘅。佢哋話咧，嗱咁咧就同大家講個古仔爆下人哋啲料啦。咁佢話我表弟岳母大人講嘅。咁我哋成日會有疑問啊，宜春就喺江西省，會唔會好難啊？啲嘢好辣啊，食唔到咁啊！佢岳母大人都同我哋講啊，會唔會嘅喎？原來咧好多廣州人都係咁做啊！嗰度有個社區咧，專門好多都係廣州人㗎。無論你係叫外賣啦，落街餐廳啦，都冇問題㗎，一定唔需要。佢哋喺係啊，即係好似我阿媽咁喺肇慶啊嘛。香港人去中山。係啦，差唔多係咩意思啊？香港人去到中山三鄉，咁原先佢已經係好啱啲飲食㗎啦嘛。咁啊，香港人去到更加添啦就多啲服務俾到香港人咯。咁啊，如此類推，去到宜春亦是如此，咁幾好㗎嚇。我表弟個老婆咧，佢都話調翻轉啦，唔得。呢啲嘢食都唔會接受不了喎。咁條街咧就係旅行社一條街，北京路啦，因為仲有呢度啦，好多旅行社啊，廣東中旅又有，又或者你想食個松記竹升麵又得，呢個都幾好㗎，真係幾好㗎。食咩啊？今日食雲吞麵啊？食雲吞麵。咁早未食雲吞麵住，不如去仁威廟行下先啦。係啊，吸下啲財啊嘛。有呢啲嘛，銅塑、灰塑。點解關咗門嘅？唔係，呢度係鐵馬攔住過於熱情嘅信眾啫。係。太歲就喺度拜。咁我哋就未必入去㗎，係嘛？喺門口睇睇啦。哦，呢度就係入口仁威廟。因話唔同我哋一齊去呢同一。有個銀嘅咩？老婆話裏邊有個銀。嗰粒珠點樣抌落去嘅咧？哼，真犀利！就係仁威廟啊，仲可以入得到去嘅喎。好多人係拜太歲啦。第二個就差唔多開學。係咪求姻緣啊？唔係，呢度係拜讀書，係啊，財神啊，係啊，拜太歲。係啊，讀書啊嗰啲。另外香燭就不能直接入去廟裏邊啊。免費3支香燭喺門口呢度敬到佢咁就得㗎啦。就算唔拜，睇下門楣上邊嗰啲雕塑都好啊。睇新聞咧，咁啊，我哋廣東好多呢啲園林式嘅建築物㗎嘛。我記得應該係祖廟啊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外省嗰啲遊客咧嚟到咧，成個嗰個灰雕拆咗出嚟，唉，真係黐線嘅。成個拆咗，俾條細路上去拆。第一揼爛你又唔好，第二你拆人哋啲嘢做咩咧？望住你咁啊，有人係真係。咁至於呢度就拆唔到嘅，入唔入去睇人哋收工嘅。嗱，阿道長都翻返入去啦，係真係有道長嘅呢度。朝頭早佢仲會裝香啊，道長收工啊，唔入去啊嚇。我哋去食嘢啦。哎呀，
我喺呢個灰塑嘅，即係唔係呢一個灰塑嘅嚇。即係陶塑。嶺南建築裏邊嘅灰塑。陶塑就係上邊嗰啲龍啊、嗰啲乜嗱嗰啲木雕。喺邊個位置咧？嗱，梁嗰度啊，見唔見到個女士企喺度頭頂，大概嗰啲位置啦。嗰個嘢捧住個細路上去拆咗個嚿落嚟喎。即係你摘晒啲點有咁樣嘅咧？你連呢啲你都攞啲教養問題，即係廣東人話齋。發上網公審佢先得。廣東人話齋冇教養就呢啲啦。係嘅。阿大師傅，咦，啱打車翻去喎，冇完絲啊，可能我哋過對面食啲嘢，食個糖水。呢度美食有幾個選擇，都係啲小食居多，好似呢度咁飲杯冰凍嘅唔知咩飲品啊嚇，一定好飲。呢個係開記甜品，前邊就食牛腩麵咯。係啊，都得㗎。紅豆雙皮奶又有，水牛奶湯圓，又或者粽位好似冇位喎，但係。啊！有財神添，仲要5個添啊！哇！喺嗰度有位啊，埋邊嗱，咪就係呢個咯，咁樣擒上去拆落嚟喎，黐線嘅，搞到你話咁樣拆落嚟，擒到咁高，死啊！啲師傅要慢慢砌翻先得，呢個唔係剛剛發生嘅，係之前收舊唔舊嗰陣。你係瀨粉啊嘛？呢個咧就係我嘅下午茶啦。咁啊有牛腩河啦，呢個係細嘅。呢個係牛腩河粉啊，細份嘅。咁啊再嚟咧就個煎餃，啱啱煎好嘅。呢個。另外仲有薑汁糕，薑汁糕就唔多見啦嚇。我想要馬蹄糕嘅最初，但我見到薑汁糕好似幾好，得唔得？好啊。可以啊嚇。呢個牛腩河咧，我中意佢咩地方咧？就其實河粉同麵咧，你可以任你揀嘅。其實要麵會好啲嘅，但係咧佢唔會嗰啲醬啊，好濃好濃嘅。牛腩亦都夠大嚿，同埋佢啲牛腩咧，即係雪藏就頂嘅，但係咧炆得好腍嘅。呢作為下午茶就極佳。一等落個口咧。簡單咀嚼佢就會化開，然之後唔會黐住啲牙，而且份量都夠，都幾多啊！老婆已經係食咗一嚿嘅，我係食咗一嚿。我仲有2嚿。哦，仲食咗2嚿添。最終我見佢煮完啲粉係嗰種幼粉，我都大叫不妙。哎呀，又唔係喎嚇。咁啊，梗係麵好啫。麵好。都有粗麵都有。喂，個粉表就係佢嘅粉。我就係記得佢啲粉好食，我先叫粉。佢啲粉咧係似似地嗰種手工粉嘅，冇咁闊，冇咁多，冇咁易散㗎。但係又唔係話優粉嗰啲落好多燉麵嗰種嘅喎。浸嗰度。嗱，個湯底都唔會太鹹。咁如果你想鹹啲，你可以叫佢俾多啲腩汁嘅。煎餃啊！呢度最好食，最出名係瀨粉。係呢度最出名瀨粉，不過我哋嗰啲嘢都食得太多。都可以。另外咧，清平雞啊，就喺我哋斜對面嘅咋。咁啊，好多街坊咧過嚟仁威廟行過之後咧，咁啊過嚟食少少嘢又得啊。瀨粉就係最好嘅一個選擇。下次去試下西關瀨粉王先得，好出名㗎喎。係，不過其實我係中意零記多啲嘅。有啲椰汁糕嗰啲咁嘅。佢喺研究緊個薑汁糕。撕開嚟嘅。一層一層咁食咯，可以。龍津路係一條由街頭食到街尾嘅路嚟嘅。呢條唔係。呢個半塘路，不過就後少少就龍津路嚟啦。咁你計埋半塘路啊？呢度唔係龍津路 ，OK？咩？最開始第一個梗係剛才我哋經過旅行社嗰邊嗰個
芝麻糊啦、開記啦，同埋呢一間啦，明記大粉啦。行前少少，斜對面有清平雞啦。好要啊！咁喺我哋而家嘅前邊呢度咧，就仲有米芝蓮葱油雞啊，五群飯店啊，咁啊一路落去仲有廣州酒家半溪數之不盡。今日就帶大家睇下，如果大家翻嚟廣州嚟玩，龍津路加少量半塘路，值得你嚟一次。嚟試下個煎餃，佢個煎法好特別㗎嚇，唔係平時我哋見到嗰種㗎噃，我都可以喎。可以。佢裏邊呢啲韭黃、韭菜自己包嘅。好香，同埋呢個皮咧唔會太軟得嚟，又唔會好硬。呢啲應該自己包㗎啦。軟嗰頭咧散散咧，裏邊啲汁流晒出嚟；硬嗰頭啊煎得過火嘅話咧，咬唔喐。啱好我第一次食呢個，之前食過雲吞好老實講啊，大家明啊。呢個好過個雲吞好多。就以一個薑汁糕結束，我唔似老婆咁樣逐件夾開啦嚇。佢先頭嘅意思咧，即係薑汁糕咧，佢手法好啊，做得一層一層嘅。呢個功夫好難做嘅。唔怕，仲食得㗎嚇。咁得啦啩？確實都幾好啊！有少少嗰啲薑汁味，少少，但唔會好搶嘅。又煎過，輕輕有少少脆。嗱，坐到靚女。果然不錯，我哋食飽飽啦。大家有機會翻嚟呢度試下。咁啊，如果你淨係想食一樣嘢，可以試下呢個瀨粉咯嚇。如果你唔想食瀨粉啊，試牛腩麵或者牛腩河都可以。清平街對面開咗，老婆講係啊，話咁多鋪鋪嘅喂。至於呢邊咧就係向群啊，打對台啊，老婆話佢哋兩個。豉油雞好食，都唔豉油。哦，豉油雞好食啊！下次試下。我食過豉油雞好鬼正。唔係葱油雞咩？葱油雞都得。呢條街又開多間食雞嘅喎，前面仲有莫大毛添。遊客最愛啊！呢條街咧，除咗遊客喜歡嚟唔夠呢兩家好食之外，本地人都會嚟食嘅，譬如先頭嗰個啦。呢兩家好食呢一間。梗係啦。哇！左太都上到澳門牌，澳二些，梗係得啦。咁我而家講緊就係呢個嚇清平飯店，啱啱新開好似今日冇耐。食清平飯嚇，下次啊，下星期仲有啲手信賣下咁咯，馬蹄粉啊，馬蹄爽啊，6蚊一杯，馬蹄糕啊，一應俱全㗎嚇。因為佢有獨立包裝啊，嗰度嗰啲。如果食嘅話，仲可以揀呢間，不過我哋好耐未食過呢間。龍津路啊，同埋半塘呢度咧，去到節假日啊，仲會有好多阿爸阿媽啊帶啲小朋友去公園裏邊玩㗎。係啊，咁啊，喂，清平飯店又係會有遊客嚟啦，又會有家庭樂啦。週末嘅話，朝頭早就有附近啲街坊飲茶同埋兼且過去行公園咯。至於呢度咧就係莫大毛嘅，莫大毛就可能冇咁火爆啊。不過都唔係嘅，呢啲係本地人嗰啲老廣州啊最中意呢度嘅，價錢又唔貴啊。上邊預價23蚊一隻咋，仲係初8到15係呢個價嚇，好難得食到呢個價錢嘅啦。壽司丸你仲可以叫半條啊，25蚊半條啊。係啊，佢個價錢唔會話要你使到好多錢先食得到嘅。OK， 仲有湯添28蚊一例，5柳蛋30，乾炒牛河20，呢個乾炒牛河又非常之好。但係如果講到最當紅嘅，應該就係對面嘅清平飯店啦。斬料仲有呢個添，兆記。仲開個肯德基同埋必勝客添，喺埋一齊開。哎呀，咁啊呢個位置咧後邊啊，同一棟樓啊，就係廣州酒家嚟嘅，園林式嘅。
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荔灣湖公園啦，佢啊唔同其他幾個公園會有燈飾㗎，咁啊冇嘅嚇。至於清平雞點解開喺呢度咧，有一種説法啊，我當然冇辦法證實啦，都係圖同途説嘅啫。係點解咧？因為清平飯店喺廣州重開之後咧，佢喺楊濤廣場裏邊嘅，唔夠地標。喺呢條美食街咧，一定要有啲地標，有啲有代表性嘅餐廳。咁啊已經有廣州酒家啦，又有半溪啦，都未夠，再加埋個清平雞，咁啊再加埋先頭我哋講嘅香港人飯店，咁啊4間齊晒就夠㗎啦嚇，就夠晒吸引得到遊客過嚟㗎啦。呢同時亦都有咁大個荔灣湖公園，咁啊廣州市政府啊，荔灣區市政府呢個旅遊大計都幾有心思嘅。不過咧，今年農曆新年荔灣湖冇乜燈飾啊。疫情開放之後係有嘅，但唔多咯。於鏡頭正前方之前做過叫小松林，冇咗，係啦。應該唔係經營困難嗰種嘅，都幾旺場嘅，但係冇咗。正前方就係半溪酒家，嗱你可以咁樣望住個湖飲茶。我哋入過一次嘅早排，係幾好嘅，但係就最好坐翻畫舫嗰度咯，吸引到不少外國遊客過嚟喎。你做遊客梗係咁㗎，唔似我哋嘅捐窿捐罅，我梗係知道邊度揾翻啲本地美食啦嚇。但係你去到另外人哋嘅地方旅遊啊，你梗係想集中埋一齊㗎嘛，一定係咁嘅，係咪？咁你話我要去到好遠食嗰個大燒賣，咁個大燒賣好食啫，但係食完個大燒賣去邊咧？又要再坐車去個第度，遊客其實唔太喜歡咁嘅。咁啊喺啲外邊呢條街呢度咧，咩都齊晒啦，小食嘅又有啦。本地嘅好 local 嘅清平雞有歷史嘅又有啦，半溪酒家坐得舒服又有啦，又或者全新打造出嚟嘅廣州酒家亦都有，甚至廣州酒家樓下仲有快餐店添。包又可以入嚟荔灣湖行下，前面仲有幾間咖啡店都唔錯。至於先頭我哋講嘅小松樓咧，咪拆咗嘅，係咪小松樓啊？西關人家世家。呢個位置咪就係先頭我哋去嘅仁威廟啦。哇！荔灣湖咧，除咗食飽飽燒話食以外咧，仲有好多古樹可以睇嘅。咁啊，我對古樹嘅認識啊唔算多啦。老婆咧就認識得多啲嘅，佢知道邊棵係咩樹，幾耐歷史咁嘅咯。好似呢啲咁咧喺門口呢個已經要加2條支撐俾佢先得啦。如果唔係就會冧嘅。到朝頭早嘅話咧，仲會見到好多本地老街坊啊，喺度退休人士咧喺度唱曲㗎，好過癮㗎。而家就睇唔到，因為佢哋翻上屋企食飯，扮嘢隻貓咪，一啲都唔怕醜喎佢。街就真係老字號餐廳啊、飯店一條街嚟嘅。4、5間啊，隨便便都咁。當然啦，有不少係分店又或者重開，佢唔係原址喺呢度嘅。我知只有呢一個，原先就喺呢個位置嘅啫。不過佢都係4洲集團嘅啫。嗰啲仲贊助《尋秦記》添，好啊！裏邊仲播緊金大枝啊，係。真係叻㗎喎！仲有豬腳薑賣添喎，38蚊細啱。佢係有密封包裝嘅，佢主要係賣嗰啲手信啊，係啊，手信喺呢度買嘅，大罐啊128蚊咯。咁啊最正就係呢個半溪酒家㗎。嗱，咁啊啱啱過去農曆新年咧，廣州旅遊業係非常之好，
又創咗自己嘅紀錄啊，打破咗全國係排第4嘅遊客量。係啊，遊客消費。咁消費咧，咪就肯定亦都高㗎啦。廣東省就肯定排第1㗎啦。不過廣州同深圳係最高嘅，深圳會有香港嘅遊客吧，我估。咁啊，一到下邊咧就佛山就已經冇咗一半㗎啦嚇。廣州好似講緊收咗1000幾億啊，我唔記得係千幾萬遊客係嘛？冇錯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係接待咗2000萬啊遊客，咁然之後收入咧係200億，咁啊再跳落下面一格咧就已經係深圳啦，多佢幾乎係一半啦嚇。深圳係1000萬，廣州係自己都諗唔到變成個旅遊。係啊，咁啊深圳旅遊收入咧，廣州又多差唔多一個 double 啦。海啊嘛。118億啊，咁啊再落去係汕頭啦，汕頭都犀利喎，700幾萬人啊，因為全國遊客去汕頭啊，但係收得71億咯。因為我記得上年啊或者中秋啊，廣州都係排十幾嘅咋，即係全國嚟講啊，唔係話好高又唔係話好低，都係10幾。哇！今次飆到第4位。旅遊嘅熱度不減啊，喺全國啊排到第4位。廣州第1係北京，冇辦法啦，人哋係首都係嘛？咁我哋都有親戚去北京旅遊啦。第2好似係上海係嘛？大城市大城市上海好正常啦，我哋都想去上海。第3係邊啊？成都定重慶嘅？唔係成都就係重慶㗎啦。咁啊先就廣州啦。記得啦，因為通常都係排10幾啊嘛。係啊，冇咁多。所有大節日都係排10幾嘅啫嘛。同埋感覺上今年咧係農曆新年嗰幾日咧，正常會翻工塞車嗰啲路咧就唔塞車嘅，我哋都行過。但係如果遊客區域咧就塞啦，即係西華路嗰啲咧，我哋都唔係正得去㗎啦，都係塞到不得之了。遊客喜歡去啊嘛，加埋睇煙花係咪？遊客嚟到啊，中意坐下呢啲船㗎啦。啱有個船嚟到，因為有好多活動啊，大灣雞又出嚟出巡下、快閃啊咁。啲氣温又好咧。14萬嘅煙花。雖然廣州市政府出得唔多，大部分都係企業贊助嘅，咩小鵬啊、天鵝啊、咩白天鵝啊嗰啲附近嗰啲。咁啊，嗰啲觀眾話抵14萬抵，梗係抵啦！你就係個旅遊收入啦，億聲翻嚟啦。係。小橋流水幾寫意啊！啲點心啊、咖啡啊、奶茶等佢哋坐下享受。咁就好啊，非常好啊！唔使搞大龍鳳咯，先由我哋嗰啲咁都得噶啦嘛，係咪？咁你有客人咧嚟到上船，你問佢美食套餐再加50蚊咁樣啊，又整個馬蹄糕啊、艇仔粥啊，艇仔粥最好係嘛？坐艇仔食艇仔粥，哇！坐到爆都似啊！呢條涌真嘅，我講真。題外話嚟到呢個天氣咧，2月底3月初啊，春天差唔多到啦。咁有廣州人的浪漫啊，係點咧？就落葉啊！今日冇啊嚇，今日唔大風，啲風一吹，咁啲葉咧就喺你頭頂咁去灑落嚟㗎啦，好浪漫㗎。好明顯呢一家3口就係喺永慶坊坐艇坐到過嚟呢度嘅，接落嚟就真正嚟到龍津路啦。咁一路行到尾咧就可以翻去永慶坊㗎啦，好舒服喎！呢天氣，呢個時間舒服，朝頭早都幾熱嘅。連係食炭佬雞煲。都係呢個價錢啦，之前都係168。果園黑鳳雞98唔貴啊，仲送青菜1盤添。不過今日咁熱冇客咯，又有一頭客。即係嗰啲英文嗰啲。教英文嗰啲幼兒園啊！仲有呢個咖啡店添。好多人喎，下邊仲有隻狗添，匿埋喺下邊有隻狗。我坐喺戶外飲咖啡咯。我先頭講話咖啡店就係呢啲啊，幾舒服。客最中意呢啲啊，我哋都係中意呢啲嘅嚇。你中意飲咖啡又得，
對面咁樣坐住食啲半糖小食又得，小食咯，對面就呢條路都係好平㗎啦。價錢唔貴嗰個缽仔糕係缽仔糕，好有。佢用馬蹄粉做。係啦。因為年初七先喺咧廣州最好食嘅缽仔糕就喺半塘呢度。嗯。唔係好多地方捨得用馬蹄粉蒸缽仔糕嘅。嗯，包你食過翻尋味。好多㗎，所以就點解最好食嘅缽仔糕就係。因為天氣又幾好，應該講係而家啲天氣又幾好。聽日就唔知點啦，真係嗰啲雲好鬼靚。啱啱睇到日落，而家剛剛夠6點。呢度就係荔灣湖同埋荔枝灣涌所在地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坐嗰個遊船嘅咧，就會經過呢啲地方咯。望到荔枝灣涌嗰啲靚景。好，呢度出唔出到出？呢度唔知，呢度好似出得去嘅，我哋喺度出翻去。至於面前呢個咧，叫陳年百公館啊，咁要收費㗎而家，以前就唔使嘅，不過好似20蚊，咁啊都值得入去睇嘅。如果你山長水遠喺外國翻到嚟嘅話，或者你對呢個地方有淵源係啦，又或者你以前喺呢度曾經生活過啊、居住過啊，咁祖先喺呢度。係啦，唔好叫祖先啊。仲未祖先啊？哦，祖先。做過匯豐銀行買辦嘅。我哋去一個好耐都未去嘅地方，就係梅艷坊啦。咁啊，呢度沿住一路行咧，去到恩寧路嗰度好快嘅。如果大家翻嚟呢度遊玩，絕對可以將呢度作為一個旅遊景點，擺喺呢個購物車裏邊。只要咁啱過開嚟呢邊，就過去睇下咯。呢度名記腸粉都幾多人嘅，咁啊就係食腸粉㗎嚇，唔差㗎。如果大家想坐得好啲、舒服啲嘅腸粉店咧，你可以選擇呢一家咯，又唔算話好網紅。有啲做得好差㗎嘛，個名啊大。燒個油炸鬼。仲有炸排骨添喎，炸雲吞都有，碟頭飯又得，煲仔飯都有嘅，我食過，都幾好嘅。坐得幾企理，有少少似港式茶餐廳，但又闊落少少咯。呢個仲勁喎，呢個係一個人食2煲咁嘅喎。呢個係 JJ 煲，哇！嚟到永慶坊咧，又開始會見到多啲咖啡店啦，呢啲後生仔中意食啲燒料啦，夜晚就燒料咯，朝頭早就飲奶茶咯，手打檸檬茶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陳年百公館嗰度咧，其實就係荔灣博物館嚟㗎，非常值得入去睇一次。好似係20蚊一個人啊嚇，好似係唔免費嘅。呢個係打煲嘅。羊肉煲嗰啲識食啊，本地人就食呢啲咯。牛腩煲，至於呢個大鴨裝修好咯喎，之前你見到佢裝修嘅，而家賣咩啊？賣銅，睇唔到咩字，唔知賣咩？富興大鴨。原來佢係叫呢個名嘅。如果翻到嚟呢度，你想住啲民宿嘅話咧，都有不少選擇。因為之前有觀眾問我如果去到暑假嘅時候，
好多個人翻嚟點辦？咁你哋應該係住民宿㗎。不過見你事前咧就最好就問下你個證件入唔入住？不過通常我話俾你聽係得嘅。是但撳一個啦，呢度近寶源路啊，撳入去咁樣嘅，呢啲係民宿嚟嘅嚇。OK， 咁啊咩價錢啊？大家估下，139蚊，139蚊。咁啊暑假唔知咩價錢，不過而家已經過咗旺季，應該係呢個價錢㗎啦。咁啊2間房139蚊民宿啊嚇，正唔正先？你仲可以叫下外賣喺裏邊食下又得，翻去可能煮下個杯麵食都得，又方便咧。139蚊2間房嘅民宿咧，就喺裏邊，好抵啊！真係識玩㗎，而家先係呢度新開咗呢個竹林竹升麵啊，新開㗎，見到有華人啦，我估應該會唔會係新加坡人咧？我講晒英文咁嘅，但係個樣就係華人個樣㗎咯。而呢條路一路往前行咁啊，就會去得到永芳㗎啦。就算夜晚黑咧，都唔會話條街冇人啊，好荒涼啊嗰種感覺，唔會。正唔正？107蚊嘅2間房嘅，咁又喺呢度附近咯。2張米半床，係2間房，記住啦嚇。住到4個人嘅，又有洗衣機，又有露台，又有雪櫃。隻貓。不要這樣說，所以他就因為他對小孩係喎，對面新開嘅呢個榴蓮糖水，之前係食碟頭飯嘅，我記得，即係嗰啲燒臘斬料嗰啲。好多人。係好多人。哦，呢個得意喎，賣呢啲係咪紅白機咧？仲係定係？喂，魂鬥羅啊！呢個唔係魂鬥羅，街頭霸王。街頭霸王。任天堂，超級任天堂應該係。插落去嘅嘢先。係啊，我梗係知啦。又正喎，例如阿嘟嘟姐啊，同埋佢老友阿嘉玲姐都嚟過㗎喎。糖水鋪裏邊嘅西關博物館啊，呢個係一個糖水鋪嚟嘅，估唔到嘅，好靚喎！可惜我哋已經太飽啦，留待下次再食啦。至於價錢方面，亦都唔係駭人聽聞啦，雙皮奶17，椰汁西米露18都可以㗎啦。咁快我哋又嚟到永慶坊啦，就喺呢度行入去呢度。係西關培正小學，再往前行少少就係永慶坊嘅入口。開咗間新鋪喎，食 brunch 嘅應該係 B for brunch， 應該係啦嗬。下次有機會嚟試下先。呢邊又好似啲屋靚啲咁嘅，對面仲有鴛鴦添，嗰啲屋上邊有啲燈飾喺度啊，等天黑咧就會再好睇啲。以前呢度就係一堆舊屋、一堆爛屋，人都冇過。感覺而家多咗好多類似香港嗰種茶餐廳啊。茶餐廳，港式茶餐廳，即係就少咗嗰啲四川菜。四川菜就嗰邊咯。辣菜嗰啲係。少，好少，真係。我仲記得大概10年前到。我哋啱啱結婚無耐，同阿表姐、大姑媽啊、大姑丈行過呢度，當時都係冇人嘅條街。阿大姑丈以前喺大同路出世，佢話過嚟呢邊睇下咁，但係誰不知嗰條路咧冇人嘅。因為呢條路仲要曾經有一排係呢個項目唔得。即係呢個項目係做唔成嘅。隨住廣州咧越嚟越多遊客喜歡嚟嘅，呢啲項目咧係唔會話同其他地方千篇一律。即係譬如你天河咁，其實你去到長沙，其實都有一個差唔多咁上下嘅地方嘅啫嘛。好似之前嗰個我哋去
門啊，哦有類似啊，係啊但係已經俾人放棄咗啦。哦，即係放棄咗啦。啊！啲人廈門旅遊城市啊嘛，放棄廈門。但係廣州就唔同你知唔喎。知點解？點解咧？係鋸哦，即係宰客。嗰啲啊，即係啲嘢賣到好貴啊。咁啊，廣州呢度就出名唔貴嘅，好少會好亂開價錢嗰種咯嚇，而且明碼實價。DQ 開到嚟呢度，哦係喎呢度，呢個係飲奶茶嘅，哇好鬼多人喎！哇咁多人嘅喂，真嘅喎，真係好多人喎！大家都係趁住農曆新年尾段啦，而家正月11應該係再嚟廣州玩下咁啊，唔出奇啊！你睇阿姨喺度食緊飯咯，見啲遊客係喺度買緊雪糕咯，貓爪缽仔糕。呢邊呢啲係賣手信嘅，應該係手信最出名應該係呢一間兔仔啊！度咧就多啲普通話啊，咁都好嘅，又或者買個杯翻。真係幾靚喎，兔仔。有民居啊，先頭仲見到阿伯嗰個喺裏邊食緊飯，睇緊電視送飯添。呢度就係咁嘅永慶坊，會有當地居民喺度住嘅同時，亦都會有好多鋪頭遊客嘅鋪頭賣下啲手信咁咯，唔係好貴嘅。又或者有靚女做到咁靚喺你身邊經過。10分鐘前都唔知喺邊度咯。哦，呢個變咗飲咖啡啦，之前係飲茶噶嘛，變咗咖啡店。邊度啊？咧嗱，急急腳，哇，好靚咁喎嚇！永慶坊咧，夜晚黑呢個時間段係最靚嘅，既會有遊客啦，嗰啲燈飾啊啱啱開，非常之好睇，影相隨便你都可以影到好靚嘅照片。因為有時候太黑嘅話咧，你睇唔清個人樣嘅，係啊。呢啲人喺度排隊做咩咧？唔知喎，佢可能喺度影相啊。嗰度有咩好影咧？睇下先。哦，呢個新豆記都開咗喺呢度咯喎。香港總店榮獲米芝蓮1星啊！有機會有試下先，不過一定唔係今日咯。呢度又開一間新店喎，我唔記得呢度以前係做咩，而家變咗賣香水。之前好似賣地圖嘅，畫畫嗰啲啊。畫畫嗰啲啊，哦，好似係啊。咁啊，隔離嗰個睇大戲之前係打功夫嘅，我記得好似係，到今日都咁多人嘅。一個平日嘅工作日。係啊，今日係星期五，但係咧，聽日都仲要翻工。不過好多睇得出係可能嘅假期攞多啲啦嚇，或者小朋友放假咁啊，陪佢周圍玩下咯。仲有好多啲少女着到古裝咁喎。好多而家先嚟啦。可能係。之前睇社交媒體仲講有外省遊客話點解咁少見到廣州有人着漢服嘅？最大一個原因就係熱。啊，依個可以着到。係都着到嘅。夏天就差啲。夏天就難啦。哦，好靚女喎，係喎。咁黑啊影到。好靚女喎，真係影得嚇。呢度影咩？影個月光啊！只要你有雅興嘅就可以喺度租套衫，咁啊周圍影下相咯。係啊，好多內地好多咩啊？係喎，咁吹啊，咁狼胎啊嚇！有啲蕉都俾人炸晒。啊，嗰個仲喺度咯，呢啲嘢食得嘅，係。擺喺度，好多手嗰啲人。要做一個有教養嘅遊客啊！呢啲事情。即係你要教你嘅細路仔㗎。係啊。如果你大人都咁做，你真係。係啊，仲鼓勵佢添，係唔好搞啦。呢
啲係屬於舊街區嘅活化，要活化。繼續往前行，呢度又係另外一個影相打卡位啊，好多人啊！呢個位置影相好啊。又或者你買杯靚靚嘅飲品咁喺度打個卡又得，係真係幾靚㗎嗱！呢個位啊，嗰條橋啱啱你攞啲樹遮住佢，咪若隱若現咯，幾好睇㗎！又有前景又有後景。新斗記原來就喺呢度，揾日真係要試下先得啊嚇！因為永慶坊咧好嘅餐廳咧，通常都喺呢幾個位置啊。譬如話之前講過好多次嘅東湖啊，呢度就係新斗記。之前呢個位係做咩咧？我都唔記得咗咯。而家就係新斗記啦。係永慶坊真係越嚟越旺喎，唔錯唔錯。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嚇。今日唔使照顧個女食晚飯，大家有機會翻嚟行下，真係好靚。尤其而家啱啱開始天黑，着咗燈，呢個時候最靚。